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椰菜雞蛋炒粉絲，係我平時咧都會食下嘅一個餸嚟嘅。因為太嫂成日同我講咧話，不如你教下人哋你自己平時食啲咩？我話吓，咁簡單又教，佢話你教啦。OK， 我同大家分享下我平時食啲乜嘢啦。OK， 即刻開始啦。好，首先處理個椰菜先。咁咧喺街市咧，我就會買一啲扁椰菜啦，因為咧嗰啲圓咕碌嗰啲椰菜嗰個澱粉質較為多，煮出嚟咧會好腍啊。呢隻咧扁係用嚟炒嘅 ，OK。咁我哋唔係用晒，我哋用一半嘅啫。好，跟住切走咗個心，然後咧切開一半啦。我哋咧切絲嘅係，唔好太粗。粗咧要煮太耐啦。好，通常呢啲咧我就會攞去浸一浸水，跟住咧要臨用之前咧就會倒走啲水，等佢擎一擎嘅。OK， 做咗一樣嘢先。好，跟住咧你就要浸腍一啲粉絲啦。咁呢啲粉絲咧，我喺街市度買嘅啫，叫馬尾絲啊嚇。OK， 嗱俾大家望下啦，就係咁樣嘅一條嘅，即係平時啲粉絲係捲埋一齊噶嘛。咁佢而家咧係一條咁樣。逐條分開晒嘅，咁就好容易用啦。OK， 好啦，浸腍晒啲粉絲之後，我哋做啲乜嘢？咁我哋咧就要幫個粉絲調一調味咯噃。喺度啦，我哋咧就有生抽、老抽同埋咧少少糖嘅。我哋咧將佢撈埋先，等啲糖溶晒。好啦，呢個麻油嚟嘅，唔落住，戴翻隻手套。攞翻個兜埋嚟，擺你啲粉絲落去，跟住咧淋啲汁上去啦，唔好淋晒。跟住咧，我哋攪一攪佢先，等佢咧上一上色，勻勻少少先。好啦，跟住再倒，又再等佢上一上色。好啦，最後倒晒佢啦。我突然間咧發現咧，我今日做呢個餸，我係着咗件白色嘅衫。頭先喺度搞呢啲咁樣嘅豉油咧，我分分鐘應該有冇一兩點喺度啊？我都唔知啊！唉，唔理啦，係咪上咗嚟呢度啊？哎呀，真係有喎！哎呀，唉，激死，真嬲，好唔開心，傻仔啊！算啦，好嗱，咁你撈勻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啲麻油啦。好。搞掂，一台都係，一身都係，耶！好嬲啊，傻仔啦，唔記得咗啊，完全好唔開心啊！而家，唉，唔理住啦 ，OK。跟住你要做啲咩咧？跟住發埋呢隻蛋先，可以埋爐頭噶啦。唉，好啦，我哋咧燒熱咗個鑊先 ，OK， 較翻大啲嘅抽氣先，跟住我哋落少少油啊。用一個中火，唔好太大。我哋咧煮咗啲蛋先，基本上等佢熟嗰時咧就得噶啦。OK， 呢一個一陣會用嘅，放埋喺呢邊先。跟住而家咧就要洗一洗個鑊啦。好啦，我哋洗完個鑊之後，燒熱翻佢，再落翻啲油咯噃。嗱，今次咧我哋個火咧就要大少少啦嚇。OK， 差唔多去到最大火啦。跟住我哋咧炒咗個椰菜先。千祈咧唔好就咁多落去，因為咧就算你幾叻隔水都好啦，佢仲有啲咧係會剩翻喺度嘅，所以如果你咁樣倒咗啲水落去咧，佢嗰個溫度就會降低就唔好啦。將佢轉大啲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都會調少少味咯，我就會落啲鹽嘅，啲咁多得啦。跟住有呢一個洋葱粉同埋蒜粉。好啦，你可能會問，喂，落呢個新鮮蒜啊，真係洋葱咪仲好？我可以話俾你聽。呢一個餸咧，我啲小朋友係中意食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你見唔到嗰啲蒜頭，但係有嗰個味喎。係咪麻鬼煩咧？一落咗啲鹽啊調味料之後咧，咁嗰個菜咧就會即刻出水噶啦。OK， 咁出咗水之後咧，你啲火千祈唔好熄細佢喎。All right， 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可以放你啲粉絲落去啦。頭先唔記得提嘅，假如你真係驚嘅話咧，驚咩咧？啲粉絲難炒啊！攞個鉸剪剪下佢啦，咁咧就容易啲炒噶啦。有信心嘅咪玩下咯。其實呢個菜咧，即係
最主要都係食嗰啲粉絲嘅真係。好啊，嗱，去到呢一度咧，有一樣嘢同大家講啦，就係有兩個炒法嘅粉絲，其中一個咧就係乜都唔會調校啦，嗰個味道唔會落咗鮮。咁你去炒呢個嗰陣時咧，就可以之後先加水，然後用個鑊嘅熱力咧，慢慢煮走啲水啊，咁啊令到啲粉絲腍翻啲啦。呢個方法咧就佢晨早就吸咗啲液體啦，然後咧就喺個鑊度慢慢炒。咁呢個方法有啲咩好咧？就係會爽身啲啦啲粉絲，但係有咩唔好咧？就會難啲炒啦。所以咧你自己選擇啦嚇。差唔多，你見到佢咧黐埋一齊啦，咁我哋咧就落啲蛋啦，啲蛋咧可以剁一剁佢先，整完噶啦，上碟食得噶啦，食嘢啦！喂，呢一個成日都食啊，但係好味嘅，係正嘅，啲顏色都好嘅。小朋友見到咧綠綠啊、黃黃啊咁樣咧都會吔啦嚇，咁當然食落去都係好味啊！Of course， 非常之好味。嗱，你有啲咩可以再增加嘅咧？就係辣味啦。又或者你覺得我呢個食譜個鹹味唔夠嘅話咧，你哋可以加啲啦。可以麻油變辣椒油啦。跟住或者跟住個食譜做晒，然後咧自己食嗰陣時再加啲辣椒油啦，亦都得，冇乜問題嘅。其實呢一個咧點解咁多粉絲咧，就因為當飯食咁樣啊，好多時啲小朋友咁，所以係一個好 perfect 喺屋企超簡單，亦都好快搞掂嘅一個餸菜。多謝太嫂啦！假如你哋咧即係中意睇到呢啲餸菜嘅話咧，唔使太嫂叫我啦。你哋叫我都得嘅 ，comment please， 寫 comment 度，我會睇嘅。多謝你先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再食。